咁呢度係開合位、開山位，要刮咗先。跟住呢度我呢度有結節位嘅，咁我刮嘅時候 feel 到格格格格格有嚿嘢喺度，咁樣刮。嚴重嘅話好似咁樣，好似我好快起沙啦。因為我琴日刮完一次之後咧，個鼻好咗好多，咁我就繼續做啦，今日分享啦。跟住呢度刮開山位嚟嘅，呢度開咗啦，刮咗啦，起沙啦。唔起微微紅其實就夠噶啦，唔一定要起沙噶。跟住慢慢沿住呢度刮啦。咁我呢個係 video，我快少少咁樣刮到呢一度刮啦，咁加速啦。跟住刮到呢個手指公位就 OK 啦。唔好一開始就由呢一度直接咁樣刮落去，就冇咁好嘅。要少慢慢落，慢慢落。由呢一度落，沿住呢度啦。呢度係嗰個穴位啦，跟住去到呢度啦。呢個位刮啦，刮到啦。我好快已經紅啦，因為有事。但係真係好多我鼻水，所以我覺得係有用嘅。我都係上網睇，覺得好有用呢個。啲鼻炎啊，甚至嚴重鼻竇炎啊，都可以試下。咁另外刮呢度可以刮鼻嘅兩側啦。即係鼻哥窿隔離嗰兩側就刮啦。當你刮嘅時候，其實 feel 到格㗎，我就 feel 到格啦，因為係我受困擾受咗好耐啦。但係刮完之後真係好咗好多。咁我呢幾日都繼續刮，分享完啦。好，刪得啦。